好啦，今日咧就而家係4點零鐘啦，就6月13號。咁我哋而家喺呢個中環。咁啊，其實我就啱啱落機嘅，咁就翻嚟香港，咁啊瞓唔着，咁啊嚟睇下呢個佔中啦。咁啊，首先講下我點解要拍先呢？因為我哋上海、東京、大阪啲同事都唔知發生咩事，澳門啲同事都唔知發生，喂，究竟你香港發生咩事啊？暴動啊咁樣，咁我可以講下嘅。咁首先我自己嚟講呢，佢呢一個逃犯條例嘅修訂呢，對我嚟講係冇影響嘅，唔關我事嘅，因為我平生不做虧心事，半夜敲門也不驚。佢有冇呢條條例根本對我係一啲影響都冇。咁但係問題就係我想盡快喺分零鐘裏邊講晒呢，就係呢條條例就係因為呢，喺去年呢，就有一對香港人一男一女去咗台灣玩，跟住呢，就嗰個男嘅就殺咗佢嘅女朋友，然之後就翻咗嚟香港。翻咗嚟香港呢，佢就盜用咗佢嘅信用卡同埋呢個 ATM 卡，就偷咗佢錢。咁啊後尾差人就捉咗佢，咁啊告佢，只能告佢係盜竊同埋洗黑錢。咁佢就年期就判咗大概2年到啦。咁嗰單案由舊年去到今年呢，佢今年大概10月呢就會出獄噶啦。咁所以咧喺呢個7月必須要通過呢條條例咧，就將呢一個疑犯就移交去台灣嘅。因為喺呢個逃犯條例裏邊咧，本身咧中國台灣都有移交疑犯嘅，每年都有嘅。咁但係咧香港同台灣就冇嘅，香港去澳門都冇嘅。咁所以咧就香港政府就修訂就係咁不如完善化佢啦，就修訂呢個條例就係過咗之後咧，呢個疑犯佢出獄嘅時候咧就可以直接移交去呢個台灣嘅咁。咁但係問題咧就係問題係出咗嚟啦。咁好多人就話你曾經遊過行啊，或者你出席嗰啲集會啊，都隨時會俾中國政府捉咗去，然之後坐監嘅。咁就泛民咧就全力就喺度即係危言聳聽啦。你出過一啲集會，你都會即刻俾人喺大陸捉咗你，滴咗去，跟住人間蒸發消失嘅咁。即係好似嗰陣時咧，我哋高鐵嘅陣時候又行過一步就話俾公安拉咁啊，即係咁樣嘅嘢啦咁所以咧，我就希望咧，我哋東京大阪嘅同事同埋中國同事咧，就聽咗個廣東話之後咧，就翻譯翻日文同埋呢個普通話，因為普通話唔係幾好，我驚講完之後大家唔係好明白。咁但係就好多人咧就係大做文章，例如係而家德國啦、歐盟啦、英國啦、加拿大啦、美國啦，全部都話香港嘅警察點樣係開槍傷擊啲學生，咁啊學生受傷我都好心痛。但係問題就係，其實而家8國聯軍咧就頂住你個中國崛起嘅，即係8國聯軍都唔想你中國好嘅。咁啊香港作為一個係南大門啦，咁其實而家咧香港咧就變咗世界戰場。而家呢度咧有幾間外國傳媒咧喺度拍緊咧，就話啲學生和平示威，跟住就俾警察驅趕。咁啊嗱，其實和唔和平我可以俾大家睇下嘅嗱。其實而家咧呢度中環成個垃圾缸咁，成個中環都係垃圾缸咁。咁沿途嚟咧，佢係有啲眼罩啦，同埋有啲水啦、頭盔啦，啲磚頭掘起晒啦，跟住咧就全部喺啲路口位提供晒擺喺度，即係任何人咧拿手一起咧，佢就會有裝備噶啦。咁咧其實就而家外國傳媒就當然就蜂擁而至啦，因為呢個全世界嘅頭版嚟噶嘛。咁我就純報導嘅啫，就唔好講自己立場啦。咁因為真係瞓唔着，即係作為香港人啱翻到嚟香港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現場就睇到咁多先，好心痛，拜拜。